灣仔1號啊！依家見到呢套單位嘅話咧係127個方，咁原先買翻嚟嘅價錢嘅話都要去到400大幾啊！樓下就係一個小高層嘅一個洋房。咁呢個單位從門口大概同你講下，入嚟門口呢度嘅話，呢排係櫃都係開發商華發嘅一個交樓標準啦。左手邊呢度嘅話咧有2間房同2個衛生間。咁嗱，主人房見到嘅話270度嘅一個交標，咁成個格局嘅話都算 OK 嘅。呢度嘅話係定製咗一個櫃同埋呢個衣櫃，都係開發商交標嚟嘅。嗱，呢個原本開發商都係一個交標。咁127個方呢個套廁嘅話咧，佢係冇帶一個浴缸嘅，隔離挨住嘅話咧就係公共嗰個衛生間，都係3段式嘅。咁對面呢度嘅話就有間房間啦，望翻嘅話都係頭先嗰個景觀。個廳嘅話都算係比較闊綽㗎啦。咁你擺個餐廳同埋擺個梳化之餘，望翻呢個景觀都好靚仔㗎。咁廚房嘅話咧，一字型咯，嗱，帶一個明窗嘅。咁呢啲見到嘅都係開發商交標，買翻嚟嘅話咧，你就可以佈置一下就可以用啦。呢間房咧就係最細嘅一個間，可以攞嚟做工作間都冇問題。最後呢度嘅話就係最後嘅呢個房間。咁4房嚟講都算啱啱好啦。如果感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阿 Ben 隨時睇樓。